真係好懷舊啊！食呢種嘢，唔知係咪細路仔嘅時候冇錢就食得多呢種嘢咧？整個碌 B 扣肉，好似女公劈咁啊！嗱，黑掹掹，呢啲碌 B 啊，呢最原始嘅做法，最原始嘅、最簡單嘅返璞歸真就係呢啲啦。嗱，食完碌啲碌 B 啊，唔係嘥嘅喎，咁啊嗱。燒佢，燒佢陣青佢，因為苦味咧就係呢浸嘢嘅，燒佢，一陣睇水，洗佢一撅咁啊，冇晒浸嘢唔苦噶啦，即係佢噴晒火得，金光濟日啦，碌 B 係瘦噶嘛，咁咪扣肉就飛咁啊啱噶啦，好似你食佢唔食飯啊，咁啊啲係講笑啫，不過咧我啲係好中意食碌 B， 一個碌 B 一個筍蝦，一個冬菇，我經常都問嘅，以前咧我哋蛙龜陣誒買2號豬魚水啊。有人撐上街賣噶嘛，魚水碌 B 啊，咁啊煮魚水碌 B 等於欠餸咁咯，咁啊一啲都係食碗飯噶啦，人哋有啲豐收碗啊嘛，食3碗豐收碗噶，慢慢整，呢啲係退休人士先整得掂嘅。將啲黑色嘅刮走佢，啲又係功夫王啊！好多功夫嘅，食嘅陣好嘅啫。呢啲即係呢個咧有2種做法嘅，有一種咧就批皮咧就焯水佢，批水佢。但呢種咧就比較即係原始啲咯個食法啊。有啲咧就有皮扣大鱔都有㗎，一樣啫嘛，係嘛？即係佢有皮佢好多種用途，有豉油碌皮。係嘛？有魚水碌皮，好多種做法嘅。廣東人咧特別多做法嘅，因為廣東好識食啊嘛，識飲識食啊嘛，特別順德嘅，係嘛？嗱，而家洗乾淨晒啦，幾靚啲碌皮，幾靚啊！係我嘅最至愛，真係嘅，真係好懷舊啊！食呢種嘢，唔知係咪細路仔嘅時候冇錢就食得多呢種嘢咧，到而家又想食呢啲啦。所以咧，我成日都脫唔到貧。嗰陣時窮先食呢啲嘅，而家冇咁窮啦，叫做啲係咪先？但啲唔係話好富有咁。又好似想食呢啲，都會變咗成世都脫唔到貧。五花腩啊，哦，切咗幾塊，啊，飛水先啲豬肉，個冷河先，老抽，咦，好多毛喎，一整落去。啊！頭先咪噴過、燒過嘅啦，仲有嘅咧，要將我個殼過先得。咁，呢點切豬啊，真係驚！好，得啦，個冷河先。好，大頭啲都起。抵食啲啊！揸透水佢，碌皮要嚇，揸咗幾次嘅啦，揸好多次啊，揸10次8次嘅啦，已經。而家最後一次嘅啦。蒜頭、生抽、老抽呢度有啦，呢度南乳3磚夠啦，生粉落咗啲生粉先，落啲咁多鹽，醋沙，落啲酒，加碎佢攪勻佢。碌皮啊，矜貴過扣肉啊！嗱，睇住啊，